好多人話畢業就係失業，我哋問下人先。係同學啊，咁你覺得呢度嘅招聘會咧，幫唔幫你揾到工作做咧？都有幫助啊！呢度嘅招聘會都提供咗一種渠道啦，咁樣可以俾我投放我嘅簡歷啊，同埋都可以同佢公司有直接溝通嘅渠道提供俾我。咁你讀嘅科同你揾嘅工作配唔配對到咧？難唔難揾咧？我讀嘅科目都有嘅，都可以揾到我想揾嘅嗰方面嘅工作咯。你讀會計啊嘛，係咁啊揾翻 accounting 啊會計嘅工作助理啊、文員呢啲咯，都有呢種職位嘅。有冇信心喺你畢業之後盡快揾到工作咧？都有啊，信心，我覺得自信都比較重要噶。如果你自己都對自己唔自信嘅話，人哋點樣會相信你啊？咁假如你揾唔到工作做啦，呢一年啦，你會有咩諗法咧？呢一年揾唔到工作嘅話，我可能都會選擇繼續提升自己，咁樣去睇下可唔可以考啲證書，咁樣幫助自己豐富下自己嘅履歷咯。好唔該晒你。係你好同學，我想問下咧，你喺呢個平台咧想揾啲咩工作做啊？主要係揾嗰啲 IT 嗰啲數據處理嘅職位咯。咁呢個平台咧，嗰啲企業公司咧俾唔俾到你呢啲職位咧？都有啲嘅。都有啲嘅。係。OK。咁你預期你嗰個人工嘅待遇係幾多度咧？我希望係可以17000起咯。17000起。咁假如果啲企業俾唔到呢個工資你會唔會去試下做咧？都會試下。都會試下，揾咗份工先啊嘛。OK， 好，唔該晒。騰訊都幾多人排隊喎，我哋問下人先。你好同學，咁我想問下你咧，你畢業之後咧，你想揾啲咩工作做？因為我嗰科都係一啲商科啊，想揾翻啲金融啊、商科方面嘅嘢咯。就你會喺呢個平台揾啲咩相關嘅工作咧？我諗最啱我嘅嗰個位都係銀行。OK。咁你覺得呢度俾你選擇嘅多唔多啊？都多㗎，因為好多澳門基本上所有銀行嚟晒。OK。咁你覺得你嘅待遇要求係幾多咧？因為我都係應該同翻標準畢業生出嚟做嘅嗰個中位數差唔多咯。大約咧？好似萬六。呢個係畢業生即係畢業出到嚟會揾到嘅。咁如果啲企業俾唔到15000、16000，你會唔會去試咧？睇下係咩？睇下未來發展方向大唔大。OK。好，唔該晒。好。諗住想揾咩工作做咧？未有確定嘅目標啦，都係先過嚟睇下有冇啱自己嘅。同埋而家睇到網上咧，好似好多澳門學生都係啱啱畢業出嚟咧，都揾唔到工作，都係part time先。part time先係。自己有可能都係後邊係呢個狀態。咁你嘅待遇要求係幾多咧？我覺得而家本科出嚟喺澳門啦，你要舊生活一定至少12000到15000之間啦。咁如果係低過呢個數，你會唔會去考慮咧？咁如果真係冇嘢做，咁都要做噶，都要做住先。係啊，畢竟要生活啊嘛。OK， 好啊，唔該晒你。唔該晒。總括嚟講咧，我哋問咗幾個啦，咁啊睇到咧未來嘅澳門就業市場咧係相對咧好有挑戰嘅，咁所以咧我建議咧澳門嘅年青人咧有 part time 有 full time 咧都做住先，攞住個經驗，咁機會咧係留俾有準備嘅你嘅。